酸圈大戰林文龍，酸圈請你用你100成嘅功力去撒嬌同埋冧啊林文龍啦。你知我出名冇乜㗎啦。係啊，你係一個專業嘅演員。係啊，我問咗先，可盈喺咪度先？哦，唔喺度，我哋已經洗走咗佢啦。佢雖然唔喺度，但係拍低咗嘅。係啊，有得睇翻嘅。OK，因為你自己執生啦嚇。係。兩位係咪準備好啦？咁我哋又嚟 action 啦！準備3、2、1 action！係啊。嗱夠啦，唔好再買啲嘢唔得㗎啦。嚟緊呢4個月食粥食飯睇你㗎啦。都唔一定嘅，咁都要睇下你嘅表現嘅。嗱，你對我好，我又對你好啦。如果你想我就翻你拍戲嗰時唔着高踭鞋咧，咁你又對我好啲咯噃。淨係呢個就我冇用嘅喎，後邊好多人都好鬼高。我會叫佢哋腳短3寸就你㗎啦。你腳個踭定腳隻腳先？腳，男人好踭㗎嘛。哇！呢啲我好怕咁樣同人講嘢嘅真係咧，我呢個戲真係唔知點算，好信又係咁樣嘅喎。你對我好啲，我又對佢哋好啲，叫佢腳咯。好啦，我就其實就唔係好滿意嘅，不過我見阿劉愷威喺度啊，俾面佢咁啊，諗住收貨啦。係啦，你視線同呢啲視覺開始有啲問題。係咪啊？唔係因為我同阿愷威本身都係嗰個年份嘅，咁啊，所以其實有少少勾地，你接受㗎啦，應該係嘛？我唔知啊，我對住佢其實真係好難嘅。我哋俾啲掌聲，孫興同埋林文龍啦，好勁啊！佢呢種咧係帶有威脅性嘅撒嬌啊，即係種。